去玩，去癲，去闖，去飛，唔使去 OP。暑假嚟 North Wales 一樣咧，都好多嘢玩，好多嘢睇。除咗娛樂設施、無敵海景，仲有古蹟免費任睇，可以過開一個又 chill 又有意思嘅假期。睇片之前記得讚好、分享我哋條片，訂閱我哋，撳埋個鐘掣。中意條片可以利用粉絲推介，令更加多人睇得到。好，一齊出發！經過長途跋涉嘅車程，我哋終於就去到 Haven 度假村。之前我哋都介紹過呢個集團其他嘅度假村，今次一樣都有基本嘅設施，無論餐廳、水上樂園、唔同類型嘅表演節目，亦都可以行下佢嘅海灘，仲有迷你嘅兒童賽車。有咩意見呢？對於今次嘅好開心啊！當然唔少得小朋友最中意嘅就係遊戲機中心，我哋睇下佢哋玩到幾開心。喺呢個度假村可以俾佢哋放足電，食飽飽之後又可以去下唔同嘅城市。睇下古蹟，聽下以前嘅故事。首先，我哋就去到康維。我哋起點呢就係 Conwy Castle 旁邊嘅城牆開始。呢座城牆有超過700年嘅歷史，係當年英格蘭國王愛德華一世起嚟防衛威爾斯人㗎。整個城牆就圍住呢個小鎮而建，我哋咧可以沿住呢個城牆一路行到去山上邊。經過返佢嘅市中心，行落海邊，喺海邊嗰度食下雪糕，享受下海風，都感覺幾舒服。當然，千祈唔好錯過呢個紅色嘅小屋。原來佢係全英國最細嘅屋嚟嘅，佢連埋屋頂高度咧只有3米，但以前竟然住咗一個1.8米高嘅漁夫，真係好難以想象佢點樣喺間屋裏邊彎低走動嘅情況。連香港嘅龍床盤都大過佢。
跟住我哋去到極具維多利亞風情嘅海邊小鎮 Llandilo， 呢度有個超長嘅海岸線，唔似沙灘，慢慢行。附近嘅建築充滿住維多利亞嘅色彩，非常之悠閒寫意，充滿住度假 feel。見到呢啲長長嘅觀光小貨車喺路邊行走，就知道呢度係旅遊區嚟啦。呢度有啲屋係依山而建，睇落嘅風景視覺都唔錯。我哋就上去呢個山上邊嘅 Country Park 行一陣先。喺呢個山頂上邊，俯瞰海景真係一流。佢有360度嘅角度，亦可以望到南威爾斯嘅高山，亦都要西望呢個大海。附近山坡亦都有山羊，咁我可以融入於大自然之中，加埋日落嘅情景，景色迷人。除咗揸車上去，旺季嘅時候呢，呢度亦都有超過120年歷史嘅纜車，可以搭住啲纜車上嚟。可惜我哋嚟嘅時候係淡季，佢哋冇開到。Oh no！ 我哋唯有睇下相啦。旺季嘅時候呢，呢度亦都有吊車，可以想象到夏天嚟嘅時候會幾咁熱鬧，充滿住遊客。喺呢度望到斜對面有個山谷，山谷斜坡上面有個十字架圖案。原來呢度係4000年前青銅時代嘅採礦場。原來咁耐之前已經有古人喺度採礦，攞嚟做武器。旺季嘅時候呢，更加可以買飛入場，探索埋裏邊嘅礦洞。其實威爾斯仲有非常之多嘅古蹟，佢哋散佈響唔同嘅位置。第一個，我哋睇下呢個修道院嘅遺址。佢本來係12世紀起嘅天主教修道院，可惜去到16世紀嘅時候，英皇亨利8世因為想離婚同埋推出新嘅宗教改革，一聲令下就拆晒全英國嘅修道院，而呢度就變成今時今日帶啲滄桑美嘅廢墟。如果中意同呢啲古蹟影相嘅，呢度絕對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取景點。另一個古蹟呢，就係 Flint Castle。呢座城堡嘅遺跡喺歷史上都幾有名嘅，佢係第一棟愛德華一世喺威爾斯起嘅鐵環城堡。城堡嘅唔同嘅角落都有呢個圓柱體建築物環環緊扣，而呢度亦都發生過一件重要嘅歷史事蹟。喺1399年，英皇理察二世因為佢堂細佬亨利發動呢個嘅政變，最後理察就喺呢個 castle 宣布投降，退位俾亨利。而去到1647年，亦都因為英國嘅內戰，呢個城堡遭受到破壞。自此呢，佢就成為咗而家咁嘅模樣。而裏邊其中一個保持得比較完整嘅防衛塔，我哋呢可以行入去。如果你唔畏高嘅話，可以行上埋呢個加建咗嘅樓梯，上到去最高頂，360度環迴睇晒附近嘅景色。
最後我哋去埋呢個嘅古羅馬浴場，呢度係接近2000年前羅馬軍隊留低嘅 SPA 會所。以前古羅馬嘅士兵打完仗或者整完路之後，就會喺度沖涼同埋焗桑拿。不過而家淨係得翻佢嘅基石，從石頭嘅位置可以睇到當年嘅佈局。吸收完呢啲歷史嘅精華之後，我哋可以去到附近嘅 waterfall， 聽下澎湃嘅瀑布聲。除咗好似我哋咁樣喺外邊睇之外，其實亦都要俾一磅，直接行到去瀑布嘅附近，近距離接觸。而行程去到最後，我哋抽啲時間去咗 Outlet 嗰度行一行。不過呢，就俾啲導航搞到亂咗龍，嘥咗唔少時間。入邊除咗有衫褲鞋襪之外，仲有家庭嘅日用品、家私等等，有部分亦都係威爾斯當地嘅特產。今次嘅 Lost Vale 之旅有輕鬆玩樂，亦都有靚景。透過參觀古蹟，亦都了解咗以前唔少嘅歷史故事。唔知你哋有冇興趣嚟呢度行一行呢？咁就堪記士多同大家睇住咁多先，下一集我哋再見，拜拜。我係堪記士多。你係堪記士多嚟。Subscribe to iStudio。Subscribe。Let's dance, let's exercise.